軍，趙兵攻破皇城，不過殺入宮闱。嚇！趙兵殺入宮闱？母后，等我殺佢兩個先。丹鳳，唔係，我而家應該稱呼你做儲妃先至啱㗎啦。齊儲妃，別來無恙啊嘛。齊儲妃，1月之前，小王係一個情場嘅敗將。但係今日就唔同啦，你見到我盔甲鮮明，而且威風八面啊！哎呀，乜原來你係趙國嘅王子嚟啊？呢仗我哋想唔死都唔得啦！阿王子，前事就不可計咯。今日同你再見面，阿鳳都算同你有緣呢。你拉開！齊儲妃，小王呢一世人係最重諾言嘅，你仲記唔記得？當有個情場失意嘅時候，話過一定要嚟恭賀你哋新婚噶噃。小王今日為咗恭祝你哋白髮齊眉，所以我至親來咁遠咋。廖次君，你講啲説話唔使咁尖酸刻薄嘅，我已是玉隨砧板上。生死為君是命，我決唔會對你搖眉乞憐。你自笨見還來氣焰，貪笑你目光太淺，愛慕金龍貪喜權貴，不知道玉龍仍有處君之尊。莫計前仇莫埋恨怨。話有苦難言，盼望的故事，不願後思念，死死生生無掛念，無再乞人憐。話唔好講啦，亂石女禍，莫保有情天，兵戎相會，一弓射兩箭，攻仇思恨，也須吹節成頭年。要鐵單山房，不得市民間熱，苦海飄停18年啊，為保家仇國恨，因到我情情，佢配嫁俾金龍，無非想接近行刺女王嘅啫。嚇！哦，原來丹鳳你先恨仇歡交的決戰，功敗水食，國不可言。方才是怒目金剛，如今是低眉菩薩，只為你心存忠孝常堪憐，幾乎撕辣手，錯怪好峨眉。我只有
有賠罪莊前後睇了。